點解唔係人人都適合做老闆呢？因為整個思維模式根本就係兩個極端嚟嘅。做老闆嘅人係會無條件相信自己會做得成呢件事，所以可以勇往直前，可以承受比較大嘅風險。如果打工仔呢，佢哋一般都會以最保守、最穩健作為出發點，喺唔損失嘅情況之下先去搏。其實呢啲就唔係叫搏，因為人生呢係講幅度嘅。咩意思啊？你能夠承受幾多嘅悲，呢度係中間，你就可以承受幾多嘅喜。所以有啲人成世呢都係無風無浪。做老闆係要你能夠有可能輸100萬，你先有可能贏100萬。呢個世界好公平嘅。如果你最多只能夠輸1萬嘅，你其實最多只會係贏1萬嘅啫。所以根本呢個係兩個完全唔同嘅思維模式嚟嘅。做老闆應該係點啊？教你一句説話，腦在雲端，腳踏實地。所以我哋係要拼逼，我哋係要衝，我哋係要跑，但係唔係好似莽夫、好似傻仔咁樣不斷係咁衝，而係我哋要腳踏實地，腦在雲端。我哋要適時去檢討，衝嘅時候發覺有咩問題，再調整、再檢討、再更新，呢個先係做老闆應該有嘅態度，先會係有一個成功嘅關鍵。嗱，所以記住啦，你諗諗自己適唔適合做老闆嘅時候，你諗下自己可以承受幾多嘅委屈，可以承受幾多嘅痛苦，咁你就可以知道自己適唔適合做老闆啦。如果承受唔到唔緊要㗎，安安分分打份工咯，朋友們。